依家就喺個跨灣大橋嘅海濱長廊度睇倒數2026年。依家你都見到個月亮，亦係有跨灣大橋嘅。雖然冇着燈，但係我哋都會嚟睇下欣賞。前面好多，哇咁多！張蘭哇幾多？OK， 有一個都幾多人嗰度，有幾多？應該都好吉。你哋繼續 subscribe， 咁就繼續有咁就有50 subscribe， 咁就有呢個直播㗎喇。好多人啊，開始多啲啊！哇，多啦，開始多啦，見到好多啦！哇，好多。冇啊，冇 Halloween 咁多咯，都多。呢度咁多。好，繼續睇。開始有啲小朋友仲係錄緊影嘅。開始有啲，哇！激到懵啊！好多人都坐晒喺岸邊啊，等倒數。最後3分鐘就2026年。啲人坐晒落。跟住跟住就差唔多開始啦。最後3分鐘直擊。我哋喺度啦，因為有位。唔係，我想喺度。哇！睇下。OK。我隔離有我婆婆。好影我。點解？我唔中意手機。OK。咁。就俾你哋睇下。石頭入係好多人嘅。最後幾多啊？最後2分鐘，俾你哋睇下。嗰個跨灣大橋嘅，跨灣大橋。嗰度係兩成，跟住對面就係。
最後一分鐘，最後一分鐘。使唔使食雞提子蛋？有我提子你。我覺得前上兩個主咧，覺得就係中一六，上個位睇到一齊話，想問下上年食咗提子嘅邊度OK。OK，依家就係最後一分鐘，差唔多㗎啦。而家人好多，亦係好長。未咁快？未夠。嚇！依家2026年啦，新年除夕快樂！新年快樂！我哋喺平台大嗌啊！新年快樂！大家新年快樂！依家人氣好多。就係一陣會俾你哋睇下，依家好多人都喺度，好多人都依家 Happy New Year， 講呢個新年快樂啦，就係咁，跟住依家2026年。你睇下爸爸講乜嘢？咩啊？呢個係爺爺嚟。火車都未落車，我爺爺火車都未落車啊，但係已經營業。唉，呢個灣灣大橋呢度係喺可能有少少細嘅呢度，有少少暗咯，同埋你睇咁多靚唔靚啊？我都係影唔到咁靚，因為真係好黑啊！咁樣啦，咁樣相對好啲。多人氣，但係好多人。依家就繼續呢個跨灣大橋，靚，碼頭靚，幾多人？係靚，但係唔係太靚，我都唔知點樣講。靚但係唔係太靚，即係咩？因為冇着燈。考你哋。同埋因為冇着燈，因為我哋今日就我記得係黃昏着燈至到10點嘅。真係好舒服啊！相信我哋依家都個人都好開心，就係咁先啦，拜拜！大家新年快樂！你又拍緊啊？係啊，新年快樂！就係咁，拜拜！呢條片亦係元旦倒數2026年，我哋依家進入咗2026年嘅階段啦，就係咁，拜拜。呢邊多人，呢邊。sorry。